高嘅橋離海邊幾十米過晒㗎啦，最高旗杆嗰都過晒啦。咁而家真係呢度靚咗好多喎，即係以前全部露宿者嚟嘅，以前全部露宿者。咁而家咧就見到我頭先突然間個芒自動熄咗，為咗慳電。嗱咁咧，佢其實我而家揸住咧，我呢部機本身就電子避震嘅，咁所以咧佢其實影到唔會點樣震嘅。我見到我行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望緊對面嗰個啟德郵輪碼頭，咁其實幾舒服嘅喺度度。咁我哋其實都真係可以試下個收音，你睇下我吹到個頭都係而家 OK 㗎，而家都有效果都，我覺得都。我哋今晚整咗之後咧，我哋唔使 edit 咧。嗱，我哋而家呢個就背光嘅，即係試下嗰背光環境，其實都應該都 OK 嘅，我覺得係咯。咁我哋跟住擺上 YouTube 咧，而家就 support 360 video，咁變咗咧就原裝俾你睇下佢究竟拍到啲乜嘢。咁呢部機除咗可以影呢個 video 咧，就仲可以影相嘅。咁影相咧就6200萬像，咁自己裁係啦，你自己裁咯。咁佢360就唔算好大嘅。你360相咧，你攞其中一筆出嚟嘅，大概攞到出嚟都係800-900萬像，1000萬像素到嘅啫。即係你唔會去到攞6000，因為6000萬係360度嘅啦已經。咁如果你1000萬像素都 OK 嘅啦，你晒咗 A4 size 都 OK 咯。係就咁。咁我而家支棍佢原裝嘅，咁應該咧就隱咗形嘅。咁我懟到好高都好啦。有啲棍咧就應該全部隱晒形嘅，全部一齊聽到嘅。打斜又睇唔到咧？打斜咧就睇到前邊咯，睇唔睇到我哋唔知啊。咁但係佢打斜應該都睇到吧？因為佢雖然打斜，但係其實佢呢個係垂直㗎嘛。佢永遠對佢自己垂直嗰啲就 cancel 咗，咪睇到咯。所以佢個頭冇得較左右嘅，即係冇得較前後咁樣。你再加個架咯。係加咗架可能就唔會隱形啦。佢而家呢個就一定係隱形，因為一定垂直㗎嘛。即係佢垂直就嗰扎全部計到冇咗咯。即係我覺得係咯。我哋去埋睇埋嗰度，穿過呢個有花嗰個位，睇下嗰個環境會點。跟住我試下攞佢嚟拍近攝嘅花，睇下會唔會幾靚仔。因為有啲炮仗花。其實呢啲機真係幾好，可以當航拍嘅。你高就航拍㗎啦，即係如果你高去到幾米高嘅棍咧，你真係好似航拍咁㗎啦。而家如果支棍夠勁，就可以懟咗嗰啲喺嗰個花上。係啊，嗱，佢而家呢個1.2米啦，咁其實可以懟到去花嗰度㗎啦。嗱，咁我而家懟到去花嗰度咧，其實就可以影到好近嘅嘢咯。如果上高有蜜蜂啊，咁我哋都可以睇到晒嘅。睇到晒，咁呢支棍好長啊，懟到好高㗎啦，加埋機仔咁高度，懟到成2樓咁高。咁當然啦，如果2樓咁高睇落嚟咧，就其實有少少似航拍㗎啦。係啊，我估啲人係咁樣。我覺得有少少似航拍。咁啊，仲有一個玩法嘅，呢個玩法係咩咧？就好簡單嘅啫，擰咗佢出嚟，有人咁樣做嘅，但係我唔想咁做。係咩啊？咬就喺個口度，跟住衝，然後扮隻雀仔。你咬？我唔好咬啦。但係真係咧，真係可以扮隻雀仔咧，就喺度衝嘅時候咧，喺度飛緊，即係影到周圍嘅環境，影到自己隻眼好大咯。即係你擺喺度，我唔係咬啊，我唔想整污糟佢，即係當咁樣，係咪？係啊，咁樣啦，跟住咁樣行嘅時候就一隻飛緊嘅雀仔咯，係啦，咁樣 OK 嘅，都幾好玩嘅，1000零蚊，即係我覺得 OK。